可可大冒險第11集，加德里奧嘅秘密，同埋仲有好大嘅麵包鯨魚。上一集呢，我哋講到加德里奧將一張字條交咗畀可可，可可都莫名其妙啊！佢返到房之後呢，將呢張字條打開。當佢打開之後呢，佢見到入邊有啲字。佢係咁樣寫嘅：可可，我係加德里奧啊。10日之後呢，月光將會係最光、最高、最圓嘅。你到時呢，記得嚟溫滿晒狗仔嗰間房嗰度揾我。到時有好重要嘅事要發生啊！呢封信呢好短，然後可可見到加德里奧嘅簽名。不過奇怪嘅係，隔離有一個印，唔係貓嘅手掌，睇落去呢，似乎係一隻狗仔嘅手掌喎。無論如何點都好，可可同埋跳跳豬都覺得好奇怪，究竟有啲咩咁神秘，要寫張紙仔畀可可，同可可講10日之後去嗰間混滿晒狗仔嘅房呢？可可都覺得好出奇。平時嘅加德里奧呢，都係好惡、好威嚴嘅，佢點解會揾可可幫手呢？不過無論如何點都好啦，既然都已經嚟咗呢隻船呢度，咁就睇下之後有啲咩發生，再作打算。於是乎，可可同埋跳跳豬呢，就返咗上床度休息瞓覺。去到第二日好早啊，佢哋就畀啲聲音嘈醒咗啦。可可同埋跳跳豬呢，好快咁樣去到甲板嗰度。佢哋一去到甲板，就見到黑腳趾船長揸住一支好長嘅木棍，指住海上面講話：就係佢啦，快啲幫我捉咗佢返嚟啊！可可記得黑腳趾船長講過呢，佢嗰支木棍指住啲乜嘢，嗰樣嘢就係屬於佢嘅。於是乎，佢就望去個海嗰度睇下有啲乜嘢，真係好壯觀啊！佢見到海嗰度呢，有一隻好大、好大、好大嘅魚，應該咁講，就好似一條大鯨魚咁樣啊。雖然呢，同大烏龜嘅體積仲爭好遠，不過仍然都係好大好大嘅。有幾大呢？差不多有呢隻貓咪咪號咁大啊！黑腳趾船長就講啦：你哋快啲幫我捉住佢啊！喺呢個時候呢，可可又聽到啲貓貓水手話：快啲叫啲狗仔跑快啲啊！同一時間呢，佢哋又將個船帆呢揚到好高喎。貓咪咪號呢真係行得好快啊！一邊行越嚟越近嗰條好大好大嘅鯨魚。可可再望真啲。咦？點解呢條鯨魚同我所認識嘅唔一樣嘅？無論佢嘅顏色、形狀，完全都唔一樣嘅喎。呢個時候，黑腳趾船長就講啦：你哋快啲啊！快啲幫我將呢條麵包鯨魚啊捉住啊！因為我要食麵包啊！我好耐冇食過麵包啦。講完之後呢，可可好出奇。乜呢個世界有種鯨魚叫做麵包鯨魚嘅咩？再望一望，咦，個樣又真係好似麵包喎。不過呢條麵包又識游水，仲好似呢隻貓咪咪號咁大隻啊！哇，咁快呢？嗰啲貓貓水手同埋加德里奧好快就用一啲好粗好粗嘅繩綁住咗呢一隻咁大嘅麵包鯨魚。佢哋呢好快咁樣跳咗上呢個麵包鯨魚上邊，然後呢再用更加多嘅繩綁住佢，直至到呢將佢綁住同呢個貓咪咪號一齊，等佢唔可以再向前游。卒之呢條麵包鯨魚停咗落嚟，黑腳趾船長跳咗上去，然後呢佢就攞咗把刀仔出嚟，將佢切咗一塊出嚟。果然呢係一塊好大、好新鮮、好靚嘅麵包啊！可可就同黑腳趾船長講啦：黑腳趾船長，
究竟呢個係乜嘢嚟㗎？點解呢個麵包會識游水嘅呢？黑腳趾船長就話啦：見你做嘢都幾勤力，等我話俾你聽啦。呢一條咁大嘅麵包鯨魚啊，其實就係巨人角上邊佢哋食完唔要抌落嚟㗎。又或者可能呢，係佢哋整麵包嗰個麵包廚師唔小心跌咗落嚟嘅。至於點解我都唔知道喎。總之間唔中呢，就有啲麵包鯨魚啊，或者蛋糕八爪魚啊，仲有嗰啲好似啫喱咁樣嘅水母呢，就會由天空嗰度跌落嚟。我有時呢都會捉嚟食㗎，因為係特別好味㗎。見你哋做嘢咁勤快呢，我就分享啲麵包俾你哋食啦。可食完之後呢，真係從來冇食過咁美味嘅麵包喎。我就諗啦，呢個世界真係神奇啊！乜嘢事都會發生。究竟嗰個巨人國島係點樣嘅呢？淨係掉個麵包落嚟，個麵包都咁大，好似鯨魚咁大啊！哇！如果掉個生日蛋糕落嚟，咪成個島咁大。可越諗你覺得越有趣。喺呢個時候呢，黑腳趾船長呢就帶咗佢入去船艙嗰度，然後就同可可講啦：可可，我見你同埋跳跳豬呢都好忠心。呢一個寶箱入邊呢，我收埋咗好多寶物嘅，你隨便揀啦。有一啲嘅寶物呢係嚟自你嘅世界嘅，應該你會用得着嘅。可可聽完之後呢，就打開咗個寶箱，佢見到好多金銀珠寶啊，不過佢都冇興趣，反而呢，佢就見到一套衫。嗰套衫呢，就好似佢平時同金金出去玩嘅時候着嘅衫一樣，有一條啡色嘅短褲，藍色嘅襯衫，仲有一頂帽。最重要呢，就係有一個望遠鏡。佢好快呢，就將呢啲衫收拾好，然後攞咗去間房嗰度呢，就替換。換咗呢套衫之後呢，彷彿就充滿咗信心，覺得呢套衫呢，似乎更加適合佢去冒險啊！如是者呢，可繼續佢每日需要喺船上面做嘅工作，有時呢就負責煮飯，有時呢就負責洗碗。不過佢最鍾意嘅呢，就喺甲板嗰度同啲貓貓水手一齊將嗰啲好大好大嘅船帆呢收埋，又有時學習呢睇唔同嘅天氣，透過天氣呢就會知道嚟緊會唔會好大浪啦，風吹去邊度啦，點樣行走嗰隻船呢會更加安全。有啲時候呢，嗰啲礁石呢好高嘅喎，有機會呢整爛咗架船，所以呢，佢都要學習呢啲所有嘅知識啊。話咁快呢，就去到加德利號同佢講，10日之後啊，10日之後月光就會好光、好圓、好高啦。你記得去到嗰間混滿好多狗仔嘅房度揾我啊！可同埋跳跳豬呢一晚就去到嗰間混滿咗狗仔嘅房啦。佢見到呢嗰部跑步機呢停咗喺度，所有狗仔都好攰啊，全部都喺度瞓緊覺。喺呢個時候呢，可見到門外邊有一個好大嘅黑影，越嚟越大，越嚟越大，就好似呢喺黑夜入邊出現嘅怪獸一樣啊！可同埋跳跳豬呢，越睇呢就越有啲驚。突然之間，嗰個門柄呢慢慢咁樣扭動，嗰道門呢就打開咗一條好細好細嘅罅。可見到一隻好粗好大嘅手伸咗入嚟啊！再過多陣，佢終於見到呢，原來呢個大黑影就係加德利奧啊！總算呢，佢就冇咁驚。加德利奧去到佢身邊，就同可講啦：可，我同你講過今晚有一件好重要嘅事發生嘅。
講完之後，加德里奧呢就將隻手捉住佢自己個頭，擰啊擰啊擰啊，突然之間啊，將個頭擰咗落嚟啊！可可同埋跳跳豬即刻嚇咗一跳，跳跳豬直頭嚇到跌咗喺地下添啊！可再認真咁望一望，喺好微弱嘅燈光之下，佢見到啊，點解加德里奧個頭係一個狗嘅頭嚟嘅？佢唔係一隻大肥貓嚟嘅咩？究竟發生乜嘢事啊？我係咪發緊夢啊？究竟加德里奧點解會變咗一隻狗嘅呢？而加德里奧講嘅重要嘅事究竟係乜嘢呢？我哋下一集再講。